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基金經理贏錢幣頻道，我係朱 Sir。我哋因為影片分析嘅內容啊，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嘅買賣建議嘅。今日啊係2026年嘅7月1日啦，祝大家呢個假期快樂。今日呢個港股呢一邊咧就係頭先講過啦，七一假期，跟住就休市啦，咁所以咧就冇特別開市嘅。我哋上個星期都係提到啊，恒指咧就經歷咗係九陰真經之後咧，就實際上係太過超賣啦。點咧都會彈少少嘅，呢個 OK。好容易就會借所謂空倉回補即係淡有平倉就出現一啲嘅反彈。跟住九陰真經完之後咧，佢真係反彈喎呢個。以最低位22,500計咧，都彈咗600點左右啦，就接近23,100。但係我哋一提到佢就算係有反彈都可能係一個弱勢嘅啫。反而科指就可能因為之前跌得太勁嘅關係啦，個反彈咧以百分比就勁過恒指嘅。尋日啦收市就係一個相對即係彈得比較叻嘅所謂嗰個水平啦，呢個呢個位我都相信可能係一個即係科指嚟講，可能暫時一個短嘅底啦，呢個咁可能會再彈多少少，但係彈完之後咧，咁我相信都係一個所謂彈散嗰個格局噶啦，呢一個我哋就進一步7月會唔會有一啲單邊嘅跌市咧？呢一點我暫時嚟講係有保留嘅。咁但係啦唔係冇一個單邊嘅跌市咧，唔代表我睇好呢個 OK，佢可以去橫盤立或者個別啲股份繼續九唔搭八咁大跌仍然都係有相當一定嘅機會嘅。好，咁我哋就去睇下我哋嘅主力嘅戰場呢個納斯達克指數啦。做得都幾好呢個如果以納指100嘅角度咧，就上翻去成3萬點呢個 OK。佢暫時我會覺得即係美國見到始終都係有力啦，就唔會好似港股咁跌落嚟之後九陰真經咧，而家就喺度磨喺度鬥咁樣。人哋如果一彈嘅話咧，個回升力度都可以相當之大嘅，甚至有啲芯片類嘅股票都進一步嚟可以破頂添。譬如話呢一兩日呢一個嘅科磊啦，呢個 KLAC 啦，又或者甚至係升即係尋日呢個嘅 AMD 竟然嚟講係曾經係破過頂喎，你諗下幾犀利呢個 OK。好啦，所以暫時即係個別嘅股份嚟講表現良好，但係咧整體個大盤咧，我覺得冇咁快可以升穿前面個頂嘅。嚴格嚟講咧，都係一個震盪市啦。佢有機會咧，而家咧係升咗你一陣。然後咧就無端端有啲壞新聞，又唔知點解九唔搭八咁出嚟，然後又打大棍落嚟都唔出奇嘅。而且啦，指數嘅走勢咧，基本上就同半導體或者 MU 咧呢一類即係接近一啲嘅。大部分嘅股份咧，呢個其實個價格都未有出現一個正式嘅突破嘅，係所謂嗰個情況啦。OK 就係話 MU 近日都未升穿係前邊個頂，但係當然啦，前排嚟講都頗難去跌穿啦呢個暫時都唔覺得係咁快係轉淡嘅呢個 OK。不過就係話老生常談如果你 MU 持有太多嘅倉位嘅話，有啲嘅反彈咪減持下咯，等自己心舒服少少咯呢個。睇下你係終極嘅中線、中長線嘅價頭定或者係炒波幅嗰啲朋友仔啫。存儲類嘅物體近排嘅炒波幅仍然都覺得有一定嘅機會嘅呢個。好啦，最近其實其他股份Tesla 同埋我哋呢一邊嘅騰訊或者美團咧，近呢幾日咧都有個急速嘅反彈。我哋都可以去講下呢個騰訊幅圖到底係啲資金終於係肯換馬換翻去啲舊嘅大隻嘅科技股定係話只係暫時淡友空倉回補咧所帶嚟嘅短暫反彈咧？我呢兩日睇到嘅咧，就暫時應該係屬於咧係淡有平倉騰訊為主嘅呢個。好淡雙方都未有進一步大嘅動作啦。呢個觀察我哋就話平日遇到呢啲咁黑人憎嘅情況，應該點樣去處理咧？畢竟呢一啲咁樣嘅股票無論港股同埋美股咧都有唔少㗎喎。好多人其實對住呢啲股票都蟹咗嘅。但係我哋蟹咗咪一定冇得救咧？好明顯唔係嘅。其實我哋用期權好大程度上都有方法可以挽救呢啲咁樣嘅股票㗎喎。呢個如果大家有一籮蟹貨究竟係點樣去挽救，甚至係反敗為勝、反敗為大勝都仲得其實關於呢一啲咧，我都有相當之嘅經驗嘅。想知道答案嘅話咧，朱 Sir 就喺全新嘅短炒長揸贏錢博弈分享會咧，到時就會同大家分享到底我哋點樣係運用正確嘅期權嘅策略去針對呢啲長期跳上跳落、走勢複雜嘅股票咧，而用個槓桿回報最大化咧。特別係如果你係有正股嘅，又唔捨得止蝕嘅話，得個望字又可以點做咧？想知道成個策略嘅方略先防守後進攻嘅話咧，就可以報名我哋7月份嘅短炒長揸贏錢博弈分享會。到時朱 Sir 就會同你分享應市嘅選股同埋期權操作嘅實戰嘅技巧俾大家聽嘅。
好啦，咁啊最後一部分啦，我哋又講下康寧咯，GLW 佢又癲到咧就破咗頂喎，仲要係咧喺其他嘅同行或者半同行咧，譬如話 AOI 啊，嗱 AOI 都跌咗好多啦，老實講。咁然後仲有呢個係 Lumentum 啊咁樣呢一啲啊，咁其實佢都未破到頂，最係距離個高位係回咗一兩成。咁點解咧就淨係得康寧破到頂，定係其他嗰啲都未破咧？就今日想同大家咧係做股票深度分析咧，就講下呢一啲嘢啊。咁我覺得咧長話短說咧，就最主要有四個原因啦。第一個咧就係商業模式嘅差異。嗱，康寧咧某程度上咧可以同咧英偉達有少少相似嘅喎，即係屬於咧賣橙子嗰類呢個。咁啊，抗周期咧同埋能見度係相對比較高嘅。至於咧其他咧四隻嘅股份咧，一啲譬如話Lumentum 啊，即係 LITE 啦、LITE 啦、COHR 啦，或者係應用光電 AOI 啊，或者 FN 呢一啲咧賣嘅，其實就係嗰啲收發器啊、雷射芯片啊、光引擎啊。但其實啦，老實講啊，係屬於咧技術咧換代係快速同埋規格戰激烈嘅環節嚟嘅，由400G好快就去到800G，然後再去到 1.6T 啊，跳得好快嘅。咁啊，每一次價格規格升級咧，其實都係一個重新洗牌啊。咁啊，所以咧就令到咧業績彈性大，但係確定性低，能見度都相對比較低。咁啊，相反咧，康寧咧就係賣光纖啊、玻璃基材、連接器呢一個嘅之類呢啲咁嘅材料啦。咁啊，其實老實講啊，無論邊一個係最後嘅800G或者 1.6T 嘅模組嘅贏家都好咧，數據中心啊嘅布線同埋光纖嘅用量都會增加嘅。咁啊，呢一種就係典型咧贏家通吃嘅賣橙子嘅邏輯。唔理你邊個掘到金啊，總之你幫我賣個橙嗰個咧就會贏噶啦。嗱，呢個咁樣嘅確定性咧，就係令到機構咧係願意用更加高嘅估值係去買啦。嗱，同埋唔好忘記咧，呢個 Lumentum 同埋其他一啲嘅股份咧，累積嘅升幅咧喺前邊咧，其實係多過康寧嘅。咁啊，你當康寧咧可以係而家係追落後咁解嘅啫，呢個。咁而啦就係話啦，其實康寧自己本身啊又唔係純粹特板塊輪動嘅，佢本身咧都有強勁嘅基本面催化劑嘅。咁啊，自己破頂嘅一個因素底氣咧就有如下啦。呢個第一就係話佢本身啊呢一個個成長計劃大幅向上地修正啦，目標啊就係從2028年啦300億美金嘅營收咧上修到即係進一步上修啦，而由伸延到去到2023年咧嘅400億美金嘅營收嘅 target。高於咧係原本嘅350億美金嘅版本，由2027年到2030年個複合增長咧就去到19%。咁呢個咁樣嘅複合增長係對於以前啲人覺得比較老舊嘅康寧咧，已經係一個新嘅新高嘅一個所謂增長嘅周期嚟㗎啦。呢個咁同埋啦，就係話啦，同呢個英偉達合作啦，呢個都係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素。呢個咁因此啦，就係話喺整體康寧裏邊嘅破頂，我覺得係有一定嘅所謂嘅原因，同埋佢最近都發明咗一個新嘅黑科技嘅技術呢個技術如果係真係成功咗嘅話咧，亦都有機會令到佢業績係有進一步嗰個突破嘅因此咧近排咧喺動能而言咧，就的而且確係相對比較強嘅股份。咁但係動能還動能啦，短期嘅波動性咧亦都係會有嘅。譬如你尋日講緊最高位你230蚊去追嘅話咧，而家夜盤咧數一聲都冇咗20蚊噶咯喎，呢個。咁但係當然啦，又唔會話正常，又唔會20蚊咁樣冇嘅，跌到咁上下咧，呢啲咁嘅動能嘅股票咧，應該都可以回升嘅，呢個 OK。好，咁今日嘅影片咧，暫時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影片嘅朋友仔咧，記得訂閱、讚好同埋留言支持啦。如果喺震盪市裏邊啦，呢個想運用期權同埋正股嘅短炒、長揸三大方式去搵錢嘅話咧，咁記得參與我哋7月份嘅短炒、長揸贏錢博弈嘅分享會啦。我係朱 Sir，下次再見。